Hello，歡迎大家翻嚟 B Channel 啊！嗱，寶寶早晨，係啦，上次嚟機場咧，應該係七月底係啦，唔記得啦，去杭州做嘢嘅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又半玩半做嘢啦，就公司咧就要需要去日本福岡開幾日會，咁咧就跟住我哋玩多一日啦，唉唔多多都唔掂啦。咁啊嚟機場我哋有啲咩做咧？今日咧我就受朋友所託，就要喺呢一個 MS 嗰度咧同佢攞一個袋，咁啊成功已經留起咗噶啦。究竟係啲乜嘢咧？咁啊等我而家同大家入去探下我親愛嘅 SA，我好耐冇見佢啦。OK 啦，送俾冷乎乎嘅朋友仔啊！到啦，唉，今次有啲遠添，因為咧我哋今次用咗個機場嘅禮遇通道啊，好快就過到關，不過咧就遠咗少少，係咪啊？每次嚟到佢哋嘅專門店，我都會俾佢哋嘅大衣吸引住，細緻嘅羊毛手感，乾淨利落嘅線條，就係我最中意嗰種簡約美。喺鏡前試幾件秋冬新款，感覺好似為旅程揾緊一件，將會陪我行好多路嘅大衣。Hello，歡迎翻嚟 B Channel。我哋咧重一聲咧就由香港機場就跳到去福岡，再跳到嚟呢度。我哋最後一晚喺日本呢度咧係大分縣嘅別府溫泉。呢一間係一間好靚嘅溫泉酒店。稍後俾翻啲相大家睇，望住個海嘅，望下我而家都唔想講嘢。咁啊，同大家開咗箱先，因為咧一翻到香港咧又超級忙噶啦。咁同埋咧呢一個袋咧，我係幫朋友係喺香港機場嗰度攞嘅。咁就同埋我都會盡快咁俾佢啦，即係好心急噶嘛，買咗袋嘅朋友仔，所以我都係嗱臨即刻喺呢一度喺咁美麗嘅環境開咗箱，等呢一個袋受到呢一個別府溫泉嘅加持。話說咧，呢位朋友仔咧，佢就想買一個實用性好強嘅袋，咁啊，MS 都係佢考慮嘅牌子之一啦。咁啊，佢一講話想要呢一個袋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咦正喎，真係實用，唔係講笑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好型嘅呢個袋。喺廿幾年前咯，第一次去倫敦，仲係參加啲鴨仔團咧，即係7日遊5個國家嗰種咧，去見到 Harrods 呢 MS。佢擺出嚟咧就係呢一個袋啦，我覺得啊幾靚喎，但係我當時唔知咩嚟嘅，係啊嗰時我見識好少，我淨係知 LV 嘅啫嚇。咁咧但係咁多年嚟我又冇乜特別再去買過啦，係啦，因為大家知我懶惰噶啦，係啦，我最中意用就過一個袋。咁好啦，咁呢個朋友咧，佢咧就同我講我想要呢個袋啦，但係咧佢有限制嘅喎，因為咧佢淨係想中意要灰色，咁啊同埋另外有一隻叫做古銅嘅黑色，係啦，銅黑色就真係難見啲，灰色嘅話咧，咁我就同 SA 商量一下啦。咁啊，佢同我揾啦，真係好多謝佢，係啦。咁啊，結果咧就揾到呢個啦。好啦，開估啦。好似見到扁扁地啊！我由呢一個香港機場一路帶佢嚟到呢一個嘅福岡啦，跟住嚟到別府啦。好乖啊你，一直都安坐袋中嚇。係啦，就係呢一個。嘿，Evening 29，Evening 29咧就配呢個尼龍布嘅，sorry，尼龍布，咁咧就有扣可以調節啦。咁我而家唔搞佢啦，同色嘅，好靚，所以呢隻灰色叫 Adores，咁啊灰色系列之一都係新嘅灰色嚟嘅。咁你睇下，嗱咁我着黑色衫，呢個係深灰色。好型㗎，譬如孭到嚟呢度咧，裏邊咧超大啊！你唔好話裝 iPad 啦，連裝咧電腦都裝到啊！啲MacBook Air 嗰啲咧，睇下幾靚幾靚，我都中意啊！但係梗係要幫咗朋友先啦，係咪？咁啊呢一個就
睇下先，裏邊誒呢一樣係啦，裏邊冇乜特別，係同之前一樣啦，都係啲絨皮類嘅物體，好舒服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埋擺嘢嗰容量真係超多啊！我唔搞佢個袋啦嚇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會示範擺晒我成副家當落去咧，都綽綽有餘，長銀包都擺到。OK，咁有啲朋友就會講喎，哇，係咪㗎？連揀咩色都得嘅？我話係㗎，買即係咁貴嘅奢侈品，你梗係一定要揾到自己喜歡嘅顏色先啦，你唔使將就㗎嘛。最緊要就唔等用。係咪？然後揾到個心頭好，呢啲袋襟用到一用咗可能用10幾20年嘅啦，梗係要揀個自己喜歡嘅顏色啦。咁所以咧就係、就好似之前我嗰個間 party mini 嗰個咧係啦，嗰位朋友佢都有其實可以再做啲俾佢啊，但係佢唔中意嗰個顏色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咪可以等咯。咁今次咁啱俾佢一等就等到，係佢有運仔，唔係我有運仔。好啦，咁至於嚟到福岡咧，都有朋友仔同我買嘢嘅喎。咁啊，買咗啲乜嘢咧？今次咧就特別啦。我平時中意橙色噶嘛，今次我成個 hand carry 嘅篋咧，將會係白雪雪嘅。咁上次就死喺咪喵手，今次咧就係呢一個 Dior，仲有啊，哇，係咪好靚？我哋開盲盒咁下，先開呢一個先。Oops，知道。好，呢一個咧係一條絲巾90×90嘅，咁咧好靚嘅，灰色啦，呢一邊係。咁咧就全部 Dior 嘅 logo 啦，佢仲好在抵用在咩啊？佢咧係雙面㗎燈，另外一邊咧係其實係深藍色嚟嘅，但係個 border 咧就係黑色，所以你話係咪一物二用好抵買咧？識揀啊，我朋友醒盲盒2，睇下呢個先。都好抵死我，3個一樣樣。睇下先，裝下先。我唔明點解啲人開盲盒咧咁 exciting 嘅，好難嘅。哦，呢個，呢個係咩嚟咧？就係開咗睇先 Dior 嘅一個，係。咁佢咧，我覺得係好點講啊？係真係功能性用到嘅 compact 嘅銀包嚟嘅。佢另外有一啲薄啲啊，又或者有第二啲樣啊，有啲charm 啊咁咧，呢個都有 charm 㗎嚇。我一陣間調翻佢上去啊。咁但係點講咧？嗰啲真係好少嘢啊！呢一個唔同咯喎。第一係方便，佢呢度開拍鈕啫。另外有一個我都中意嘅，但係佢就咁樣扮條帶喺度撳筆鈕，撳極都撳唔到，咁我都唔會 expect，作為如果好趕時間要開銀包嘅人，咁咪好麻煩㗎嘛，所以銀包都一定係要方便開合先至好用。開咗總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張卡夠啦，乜鬼都夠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然之後咧側邊咧得唔得咧？睇下先，係有㗎。仲可以攝啲卡片啊，2格添，仲每邊仲多2格，真係乜都夠啦，八達通啊、成啊咁樣。咁啊，呢度就係擺銀紙啦，呢個位係啦。另外咧，打開條拉鏈咧，哇寬敞咯！你擺散紙又得，我就會愛嚟擺身份證啊，係啦，身份證啊、車牌啊嗰啲回鄉卡咧，我就全部擺晒喺度，再加少少散紙啦，即係 coins 嘅話。咁呢個銀包唔貴啊，好抵買啊，仲有一個 charm。其實咧 Dior 啲嘢真係好靚嘅，不過咧就硬係成日都輪唔到買佢咯。喂，呢一個係啦，咁咧就咁樣吊住嘅。最後呢一個，咁我一定知係乜嘢啦，因為咧今日諗住就係一早就喺福岡就開車過嚟別府噶啦。
咁咧，琴晚收到個 order 喎，話想要呢樣嘢。咁咧，我即刻睇百貨公司幾點開啦。咦，10點喎，OK 啦。我哋其實即係遲少少都出發唔緊要噶嘛，係咯，都係我哋自己嘅時間。所以我就同佢買咗呢個去心頭號俾佢啦。話説咧，呢位朋友仔咧，其實都託我買過好幾次嘅物品啦。唉，我真係冇鬼咁，冇一次買到翻嚟。例如有一次，佢今次想買 Van Cleef 粉紅色 Limited Edition 嗰個咧，中間有一個鑽石，一粒鑽石仔嗰個嘅頸鏈，咁又買唔到啦，因為全日本都冇晒噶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買錶啦，買 Rolex 啦，係啦，Rolex 係完全唔會俾人買嘢嘅喎。我而家發覺喺日本。咁啊，係啦，我終於同佢買到一次啦，我自己都好開心啊！究竟係乜嘢嚟咧？就係咗今年嘅頸巾，嘿，好靚㗎！佢就唔係掉，佢咧係嗰個格啊，佢哋嗰個格仔咧，格仔，咁佢就揀咗呢一隻嘅 colour，beige colour。咁佢仲有粉紅色啦、黑色啦，同埋唔記得咩色啦。不過佢指定要呢一個嘅，咁就冇問題啦。終於買到啦，好舒服啊，好舒服。咁我哋今次福岡之旅咧就幾乎差唔多完結㗎啦，係啦，去埋聽日。咁啊，其實期間咧，我哋都去咗有啲地方咧，都推介俾大家嘅。咁我陸續咧，我哋就會剪片出嚟咧，俾大家睇。好對唔住啊，咁多位我哋好耐冇拍片啦，因為咧真係好忙。咁我哋都會盡量勤力翻少少噶啦，請你繼續支持我哋啦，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記得 follow 我哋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